個痔瘡而家點樣樣？依家冇嘢咯。冇嘢咗啊？你痔瘡幾耐咗嗰陣時？有幾個月咯。幾個月啊？佢嗰個痛，佢嗰個係痛或者點啊？有痛嘅冇？如果唔食到辣嘢就冇嘢嘅，食得辣嘢咧，比如講今晚食辣嘅，聽朝就嚟交波啦。痛到半死啊！你坐又唔係咁樣，坐又唔係，行又唔係，企又唔係，總之你唔知點樣嘅，着火啊嗰度。着火咁樣。好似俾火興啊，俾火燒咁樣噶。所以你有睇醫生，我做啲咩喎？又睇過2次醫生。點樣？最尾嗰次再睇，佢話介紹個醫生俾我，要開刀。叫你開刀啊？我講你唔好搞住，你俾啲時間我。叫你開刀啊？後尾我咪嚟呢度咯。嚟呢度啦！依家你做咗幾多擺治療啊？其實今日呢擺3擺。3擺啊，做咗3擺啊，所以依家個情況點樣樣咗？依家咧，佢呢度冇嘢啦，我喺大便好或者幾多佬啊咩啊，2鑊3鑊都冇嘢嘅。冇痛咗啦。冇痛嘅。冇痛咗啦。跟住我食辣咩咧？咁樣我食辣咧都有超過20年啦，唔食得辣嘅。20年唔食得辣。你食咗咧，佢呢度揦住好辛苦嘅。跟住又消化又唔好。消化唔到啦，即係食咗就一定消化唔到咁樣。消化唔到嘅，你今朝食喺早餐到今日齊一定食嘢都得嘅，晏晝唔使食都得嘅。即係你唔食得辣㗎，咁啊咁多年都唔食得辣。唔食得。就嚟咗2次，跟住嗰日母親節翻嚟食飯，買個俾佢睇。整多盤小麥辣椒俾我，我都未去嗌，睇住我。食得辣咗啦，食得辣咗啦。而家佢哋嗌餸咩？佢唔使就我到嘅。以前係就你啦，唔食辣啦。佢食嗰啲咩酸辣燒魚咩啊，另外嗌個清清。另外嗌個清蒸嘅俾你食啦，因為你唔食得辣嘛，咁樣啦。不過依家你食辣就好正常咗啦，冇事咗啦嚇。唔會揦住，又唔會講話。唔會揦住咗。我有慶啊咩啊。到而家咯。係啦，我就俾你一個方法熱敷啫嘛，熱敷背脊屎忽嗰度嘛。一先做咗2擺3擺，係咪？你做嗰時2次，加埋呢先3次。3次啦，今日呢次3次，即係就做咗2次啫嘛。我買個熱敷都有用咗有個幾月。個幾月係？我晚晚都用嘅。晚晚用係？所以咪有效，都唔使開刀，唔使成，解決咗你個問題。唔使辛苦啊！你開刀嘅話，我有朋友又做過呢啲，唔知啦。佢同我講啦，都會翻轉頭。會翻轉頭，會㗎。會啊，會翻轉頭係咪解決你個問題嘛？呢個真人真事嘛，住我花園嗰度嘅，有時要揾你坐啊。佢話：喂，你話生意裝我係啊。哎呀，你睇住啊咁啊！我做咩？一食辣椒啊，食辣嘅嘢就翻去講。你又有乜講？好耐咯，好多年咯，過咗做咗手術都會翻去講。翻嚟係？佢唔使辣㗎。唔食得辣。佢過咗房啊。佢要出去沙坡，未翻嚟。如果翻嚟，我同佢講：我而家我可以食辣椒啦。佢揸佢啊！OK 啊，呢個可以俾我放出去幫人冇？可以啊。可以啊，放出去幫多啲人啊！有啲人又遇到好似同你一個問題咁咯，俾一個案例去睇，俾佢有一個希望啦，好冇？幫你積多啲福。OK 多謝你啊！OK，因為你怡保落嚟㗎嘛。OK 啊。